國慶節喺中山馬鞍島竟然賣得最好嘅樓盤就喺我身後，到底有咩魅力？陣間帶大家深入嘅了解下。我相信只有央企先會將小區大門口做到咁氣派，連每日返屋企嘅停車場都設計到好似5星級酒店一樣。勞斯萊斯你知道有星空頂，係你屋企停車場嘅星空頂，你一定明。入門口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全屋精裝交付，陽台係朝南嘅設計，台做咗個落地玻璃，喺呢度嘆杯咖啡或者睇睇書都係幾寫意嘅生活。79方做咗3房嘅設計，仲要係3個房間都唔細嘅，比起好多出租房同埋小公寓實在好太多了。現在仲要係5萬蚊首付就可以上車，月供只要3000零蚊。如果你仲係單身嘅話，仲可以租2間出去，自己住翻1間，實現做個小房東就差你嚟簽名。揸緊時間要過嚟睇睇啊！小區嘅園林設計簡直係好過去公園啊！全部精裝修，現樓交付，關鍵係5萬蚊就可以上車。快啲過嚟八卦下吧！